喺我哋嘅東邊係基本可以望到呢一個筆架山嘅山景嘅，前邊幾乎係真係冇任何嘅遮擋。我去埋單嗰時候，兩個人佢同我講198蚊喎，我真係差啲想攞把刀出嚟啦！你老味咁整體嚟講，接下落嚟嘅價單都係6000幾7000蚊左右嘅，而且仲係帶埋裝修。但我話東，如果我哋想話用一個低嘅總價買一個高品質嘅屋苑，喺大亞灣呢一邊可以嚟睇下泰豐金鳳園呢個項目，佢係真係可以做到滿足我哋落樓就享受到吃喝玩樂購嘅呢個體驗，7000零蚊嘅單價，總價都係58到63萬就可以買到套3房。喺呢一個價位上邊，佢嘅裝修交樓標準可以講話真係冇對手嘅，而且而家開發商嘅活動零首期就可以上會啦，仲係真正可以做到月租抵月供嘅。因為呢一個盤嘅地理位置就係屬於大亞灣嘅比亞迪商圈，相對於萬達商圈嚟講，呢一邊發展得仲要早。我哋從金鳳園落樓底下就有5個商場，分別就係我哋而家嘅呢一個東星購物廣場，然後隔離嘅世紀城百貨、福音廣場，右手邊就係秋谷藍迪苑同埋新匯城購物廣場。咁我哋其實過嚟惠州養老，大多數都係諗住話行下街、飲飲食食咁樣。咁除咗商業之外，其實呢一度嘅交通亦都係好方便嘅。喺呢一個位置，距離深圳都係4公里，打嘅的去到沙田地鐵站都係10幾蚊嘅車費就搞掂啦。還有就係喺我而家手指嘅呢一度，佢就叫做秋谷藍迪苑。喺佢嘅樓下有個公交車站，而家係開通咗跨城巴士，搭呢一個西湖出行50分鐘，我哋就可以去到蓮塘啦。不過呢個西湖出行早上嘅班次就會比較多啲，下晝就冇咩班次嘅啦。咁我係建議大家選擇揀翻一個愛心樓巴。咁愛心樓巴而家喺萬達廣場嗰度係有個站點嘅，係從朝頭早嘅7點一直到晚黑嘅8點，佢都有班次嘅，票價都係13蚊雞，時間都係一樣嘅。咁喺呢一度去呢個萬達廣場就係沿住我手指嘅呢一個方向，亦都係大概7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萬達廣場啦。除咗呢一個跨城巴士，我哋仲可以選擇軌道交通嘅。呢幾年好多人放棄咗中山同埋珠海，揀咗喺惠州，其實都係因為呢一度嘅交通比較方便，費用都比較低嘅。咁我哋喺呢度，如果你選擇搭個巴士或者打個的，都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然後搭14號線，1個鐘頭左右，我哋就可以去到福田啦。所以相對於中山同珠海呢2個城市嚟講，喺交通就會方便好多。除咗呢啲商業交通之外，其實呢一邊嘅環境都係 OK 嘅。咁如果我哋中意去行山嘅朋友，後邊又有我哋嘅筆架山，然之後對面就係我哋嘅板張嶺森林公園，就係喺我哋而家手指嘅呢一個希爾頓酒店樓下嗰一個位置。呢一個板張嶺森林公園而家都係整好晒啲登山棧道嘅，咁你中意行山又可以去嗰度行下。反正退休目的就係咁樣，到處玩，到處去享受生活嘅。咁但係我哋回歸到翻呢套樓入邊嘅話，都係想揾到一個有價值啲嘅，例如金融屬性都係比較高嘅。咁呢一邊我啱先講嘅，佢嘅月租可以抵到月供，係因為呢一度嘅人流量的而且確係比較多嘅，大概就有15萬。成個大亞灣而家嘅總人流量都係50萬左右，呢一邊已經佔咗將近1/3啦。喺呢一度其實好多喺比亞迪上班嘅人，佢唔中意住宿舍，佢大多數都係揾呢啲商品房嘅。咁而家我哋睇嘅呢一個京華中央御園，喺以前嗰啲舊式嘅樓，佢而家一套3房嘅單位，佢嘅租金啊，你只要配好晒家私家電，都要去到2000蚊嘅。租樓啲人佢嘅心態係點呢？佢就會覺得我既然買唔起啦，咁我租，我肯定要租翻啲新啲嘅好啲嘅。咁對於金鳳園同呢啲樓盤嚟比較嘅話，金鳳園肯定新淨啲啦。所以如果即使你後期唔住，你想出租嘅呢一度，亦都係會好簡單。咁還有就係，如果你想轉手去賣嘅話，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因為而家呢一邊啲人普遍嘅工資都有7000幾蚊嘅，比亞迪。咁你兩公婆夾埋起嚟都萬幾蚊，佢嘅月供都係2700到2800。對於佢哋嚟講係冇咩壓力嘅，又會更加簡單咁樣去上班。金鳳園佢嘅物業都係採用大亞灣呢一邊嘅國家1級資質金地物業，佢係連續做咗26年嘅，喺物業管理上面經驗都係好豐富。咁佢呢一邊嘅物業費就係2蚊3一個方，如果我哋揀嘅係83個方嘅，佢每個月嘅物業費都係170、180蚊左右。我之前有啲香港業主同我講啊，佢話喺香港齋物業管理費每個月都有啲2000幾蚊啊，
我真係聽到呢個，其實我覺得好驚訝嘅。無論係香港嘅車位嘅租金，定係物業管理費，對於我哋大陸呢邊嚟講，完全都係一個唔同層級嘅對比嚟嘅。呢度成年都係2000零蚊，你同我講一個月要2000幾蚊，我真係接受唔到。仲有水電煤啊，我嗰個業主阿梁生同我講，佢而家每個月嘅水電煤加起嚟要1500蚊一個月。我喺度諗下我自己。我話我每個月都係70幾蚊嘅電費啫喎，佢話你成日喺出邊可能冇咩用嘅，但係都唔會話差咁遠啦。綜合我啱先講嘅呢一點，唔係話我特登講得有幾誇張啊，而係事實真係咁樣嘅。我哋喺香港賺嘅錢，然之後翻嚟大陸呢度使，我覺得真係好幸福啊！完全都唔同一個等級嘅。喺食嘢方面，香港都係特別貴啲嘅，咁喺大陸呢度都有貴有平嘅。你好似我哋比亞迪商圈呢一邊咁樣。如果你話想揾啲平啲嘅接地氣嘅，到咗晚黑嘅時候，就喺我哋啱先開波嘅嗰個位置啊，佢就推滿晒好多車仔檔啊、大排檔攞出嚟嘅。咁如果你話再想去啲中高端啲嘅，咁啊去到商場入邊，例如呢啲烤魚店啊，去到啲農莊啊，或者啲柴火雞，好似呢一啲咁嘅餐店，其實我哋如果就算3個人食啊，都係百零蚊，全部可以搞掂。我最記得上一次我同我老細去換錢喺香港啊，真係〜叫個快餐咋，黯然銷魂飯。我去埋單嗰時候2個人，佢同我講198蚊喎，我真係差啲想攞把刀出嚟啦！你老味，我喺大陸呢度一個叉燒飯都係20蚊咋喎，爭成將近5倍，所以我真係好唔明。還有香港嗰啲節奏啊，真係好快嘅。我過馬路咋喎，我同我老細喺度傾偈，後邊個人就話：行快啲啦，唔好阻住晒。我話有冇咁趕時間啊？可能我好少喺香港生活啦，我真係體驗唔到嘅。我哋唔講咁多廢話啦。咁今日同大家影嘅金鳳園就喺我而家手指嘅呢一個位置，佢就係落樓就係呢幾個商場噶啦。咁而家我哋就帶大家入去呢個小區度睇一下佢嘅花園，同埋睇一下佢講嘅就話交樓標準係呢個價位嘅天花板級別係點樣嘅情況。好啦，我哋而家就過咗嚟售樓部啊。我身後呢幾套就係一套特價單位。我覺得呢個12樓同埋呢個18樓83個方嘅，你睇佢總價62萬，呢一度63萬，還有呢一個3樓嘅，可能3樓比較低啲啊，所以佢嘅價錢會平啲嘅。咁整體嚟講，接下落嚟嘅價單都係6000幾7000蚊左右嘅，而且仲係帶埋裝修。咁我哋如果你話唔中意佢嘅裝修嘅話，你可以自己揀嘅，都係喺呢個單價上邊減到800蚊一個方。不過如果你自己出去揾嘅，阿東自己公司都有裝修部門嘅，真係裝唔出金鳳園嘅呢一個標準嘅。咁而家我哋再睇翻呢個沙盤，同大家講一下。咁佢呢一個盤，佢唔算大盤嚟嘅，就係得4棟樓。而家最主要賣嘅就係呢一個4號樓同埋3號樓，佢嘅梯戶比都係唔一樣嘅。你好似呢一個4號樓，佢係2梯5伙嘅。而家面對住我哋嘅呢一邊0405戶型，佢就係83個方嘅3房2廳1個衛生間嘅，佢就係朝東向呢一邊就係睇一個商業用地嘅，視野景觀幾乎係冇任何嘅遮擋。咁再過到嚟呢一邊0203戶型嘅話，佢就係朝南向嘅，佢呢一個方向望嘅就係博林騰瑞。咁如果我哋嘅樓層低啲嘅話，幾乎會俾前邊呢個小區嘅視野會擋晒㗎啦。咁仲有稍微大啲嘅就係呢一個01戶型，佢係98個方嘅，因為呢一個建築結構佢係一個塔樓嚟嘅，喺露台嘅位置度咁望出嚟，呢個模型做得比較細。如果我哋真實嘅話，其實佢嘅露台已經係比呢一個細戶型嘅陽光房會有擋住少少㗎啦，特別係餐廳嗰個飄窗嘅位置，幾乎都係擋晒嘅。所以大家如果係考慮呢一個98個方嘅話，我建議大家係會揀翻3號樓呢一邊。3號樓呢一度，佢就係2梯4伙嘅。佢嘅結構嚟講，我哋可以睇呢個模型都睇得出嘅。佢係朝扇形咁樣嘅設計嘅。咁呢一個98嘅露台就唔會俾呢一邊會擋住，但係只有呢一個04戶型先係咁樣啫。如果你係去到呢一邊嘅01嘅話，其實又會擋住㗎啦。大家可以睇到嘛，基本都係擋晒嘅。而且04戶型佢仲係東南朝向嚟嘅。而家呢一個04號房，佢嘅房源選擇性的而且確唔係好多啦。大家如果想揀高樓層嘅話，的而且確冇幾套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小區度睇一下佢嘅園林係點樣嘅。好啦，而家我哋就過咗嚟小區。雖然呢一個樓盤嘅佔地面積唔係好大，
但係其實佢喺各方面做得真係好精緻啊，細而精緻，一直都係我對金鳳園嘅評價。咁呢個大門做得都係比較 OK 嘅，還有就係呢一度係抬高嚟整嘅。而家我哋係等於喺二樓啦。咁我哋平時翻屋企前面呢一度就係前廣場，咁通過人面識別拍卡咁樣入嚟，你可以選擇行樓梯，亦都可以選擇搭 lift 咁樣嘅方式。呢一邊整體嘅綠化率有25%，因為佢嘅佔地面積的而且確比較細，就係得4棟樓。但係佢入邊嘅花園，包括呢啲植物，我覺得 OK 嘅。即係你喺呢個價位上邊，你想揾到一個可以同金鳳園喺品質、喺綠化上邊去 PK 嘅，的而且確係好少。可能我哋睇嘅樓盤睇得比較多啦。喺以前，我對於啲細樓盤嚟講，一直觀感咧都係比較差嘅。包括我哋今年翻嚟金鳳園，佢搞活動之後，我過嚟金鳳園睇咗，俾我第一個感受就係、真係雖然細，但係佢呢啲綠化，還有小區嘅公區、大門、入戶大堂等等嘅呢啲細節方面，喺品質上邊絕對係 OK 嘅。我哋而家就可以睇到4棟呢一邊呢啲咁嘅鋁合金嘅一個入戶大堂，佢就係用一個酒店式咁樣嘅設計嘅。入到嚟同樣都係需要人面識別拍卡。咁而家金鳳園佢喺交樓嘅裝修標準上邊，我哋好多時候呢一個陽光房係需要自己去封窗嘅，但係而家開發商係幫我哋全部搞好晒，而且用嘅全部都係用中空雙層嘅隔音玻璃，仲係鍍膜玻璃嘅。咁我哋喺遠處咁樣望落嚟，佢喺質感上邊，包括成棟樓嘅外立面都唔輸蝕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一下佢嘅樣板間，睇下佢而家賣緊嘅格局係點樣嘅。好啦，而家我哋就上咗嚟呢個示範單位，佢嘅樓層係用喺32樓度做樣板間嘅。呢一邊就係2梯5伙，總共就係有4戶83個方嘅。我哋嚟睇下視野景觀比較好嘅呢2戶。先嚟睇下呢個83個方嘅3房2廳1個衛生間，而家係所見即所得嘅。一入到門口，呢啲鞋櫃全部都係開發商整好晒俾我哋。咁之前阿東同大家講過嘅，喺裝修上邊鞋櫃係一個好大嘅坑嚟嘅。如果我哋唔注意啲尺寸問題嘅話，你係鞋嗰都基本擺唔落嘅。咁而家示範單位呢一度，佢嘅膠標可以俾我哋睇到，佢係斜斜地咁樣擺入去嘅。咁你嘅腳就算係42碼嘅鞋，好似阿東咁樣，仲爭少少嘅呢一個位置。但係我哋閂門嘅話，其實基本都係可以閂到。所以話喺鞋櫃上邊呢一個尺寸，如果你係唔注意嘅，佢如果係整平嗰啲啊，即使係交咗樓俾你，都係形成咗個好大嘅問題。你對鞋只能咁打橫咁樣擺。咁還有就係佢呢一度嘅儲物空間都係比較充足嘅。咁我哋平時將嗰啲醫療箱啊，或者有啲唔常用嘅雜物都可以擺喺呢一個位置。咁入到嚟佢嘅格局就係咁樣嘅樹廳設計，佢嘅電視背景牆面就係白色嘅乳膠漆，天花嘅話佢就係拉咗一層石膏板。至於呢啲燈泡嘅話，我哋後期就要需要自己換。喺呢4戶83個方嘅入邊，對於景觀嚟講，我係真係中意0405嘅，大家可以睇下嘅。佢呢一邊喺我哋嘅東邊係基本可以望到呢一個筆架山嘅山景嘅，前邊幾乎係真係冇任何嘅遮擋，望遠景都係好開揚嘅。咁面前嘅呢一笪地就係一笪商業用地，就喺上個月佢都仲有好多綠化嘅，而家全部都喺度挖洗地基嘅啦。咁即使佢呢度整商場之後，其實整體嘅高度就好似呢個角位世紀城咁樣嘅，佢唔會係好高嘅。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幾乎亦都冇乜阻擋嘅，而且企喺露台呢個位置望出嚟，好解壓啊呢種感覺。所以我點解知道咁多香港朋友中意望遠景？廚房呢一度亦都係全部嘅交樓標準嚟嘅，包括呢啲極窄邊框嘅推拉門，款式上面我覺得都係好睇嘅。咁入到嚟呢一度，佢就用嘅係華帝品牌嘅3件套，油煙機、燃氣爐加埋呢一個消毒櫃，然後呢一度係帶住咗個生活露台嘅。咁你喺呢一個位就可以用嚟擺下洗衣機，頭頂晾下衫咁樣，就唔使話喺主露台嗰度晾。咁然後我哋再入嚟休息區，呢一邊就係3間房間。先嚟睇下主人房。咁而家呢個主人房83個方，其實真係已經好大嘅啦。呢一度將近嘅面積有14個方啊。而家阿東企嘅呢一個位係一個飄窗嚟嘅，飄窗都係開發商拆晒，然之後鋪地板搞好晒俾我哋。還有就係呢啲背景牆，呢啲木紋嘅一個裝飾面，包括呢啲全部都係整好晒。其實你有背景牆喺度，你到時擺埋張床，真係好睇好多嘅。阿東而家屋企自己裝修就係咁樣，
因為我冇搞呢個背景牆啊，所以永遠都係覺得爭咁啲意思嘅。咁然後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就係可以整到一個衣櫃嘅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度唔夠嘅，再拉過嚟整一排 L 型咁樣嘅櫃都係 OK 嘅。然後仲有喺好多嘅細節嘅地方，我哋過渡嘅呢啲位置，佢都係一個感應嘅小夜燈嘅。咁你晚黑如果想去廁所嘅時候出嚟，其實基本都唔使開燈㗎啦。咁我覺得係比較方便。嚟到廁所嘅呢一個位，佢就係乾濕分離嘅。咁呢啲淋浴嘅空間絕對係 OK 嘅。到時呢一個加翻一個玻璃隔斷，仲有就係呢度防緩衝嘅門，好搞笑嘅。佢係呢一邊防緩衝嘅，然之後去到後邊呢度，佢就嘭一聲㗎啦。開發商，我哋真係要提下意見。既然你呢度整咗防緩衝，嗰一邊應該整埋比較好。呢一點都係我業主佢細佬發現嘅。然後呢啲洗手池啊、鏡櫃，全部都係整好晒㗎啦，唔需要話我哋再去點整。儲物嘅空間都係比較充足嘅，唔使話擺到成個洗手池滿晒。然後再入嚟呢度係屬於一間陽光房，佢係贈送一半面積嘅。呢啲窗全部都係開發商整好晒嘅。咁對於呢一個戶型嚟講，有一個唔算係好好嘅地方，大家如果唔介意嘅話，就係對面嘅呢一間陽光房同我哋係會挨得比較近嘅。咁我哋呢一個位就要拉翻個窗簾，到時呢一度整成書房或者客房都係 OK。然後中間呢一度就係3間房間入邊最細嘅一間房啦。呢間房大概就係6個方，好就好在佢就唔需要話同我哋隔離嘅嗰度近。咁呢一個位置，我哋靠牆邊擺翻個米半嘅床嚟到呢個電掣嘅位置。我嘅被子1.7米啊嘛，咁你1.5米嚟到呢度，然後呢一個位就可以用嚟作為一個書台同埋衣櫃去用。而家呢一種戶型，佢嘅首期幾千蚊就可以搞掂啦，月供2700到2800。然後隔離嘅同佢呢一度同樣係3房2廳1衛，但係喺格局上邊唔係好一樣嘅。咁呢一度一入到門口係有一條連廊嘅。咁其實原本我哋呢一度先係入戶大門嘅，開發商呢一橛係全贈送，即係等於有個入戶花園。佢就將道門整咗喺呢一個位置，然之後鞋櫃就喺後邊，呢一度就用嚟做鞋櫃。咁呢一道門其實我覺得我哋改去外開會好啲嘅，我都係咁同啲業主講嘅。不過可能香港朋友比較有素質啲，佢話如果我向外開嘅話，又會阻住隔離。但係喺大陸呢度冇呢種咁嘅講法嘅，方便自己就得㗎啦，唔好諗咁多嘢。所以向外開換一下個較就得㗎啦。之後呢一個83個方嘅，佢就同啱先嗰個格局唔係好一樣，就係喺餐廳嘅呢一個位置，呢度睇落嚟就會闊落好多。咁呢一個位，我哋除咗擺張4人位嘅餐台之外，其實呢一度我哋亦都可以加翻一個屏風，上面整翻啲裝飾架喺度，咁你就可以擺下啲裝飾物。咁仲有唔同嘅地方就係廚房嘅呢個位，佢就冇生活露台嘅，所以佢哋闊落啲。咁呢一個位置就係擺一個雪櫃嘅，但係如果你想擺雪櫃嘅話，呢一個就要拆㗎啦，因為佢嘅高度的而且確有啲阻嘅。拆呢啲櫃其實都好簡單嘅，佢全部都係組合起嚟嘅，你只需要拆咗底下嘅呢個板，然之後割一嚿咁就 OK 㗎啦。再出嚟睇一下呢一個戶型佢嘅視野景觀，其實05同04都係差唔多嘅。咁05呢一邊就係望呢一橛，跟住隔離都係可以望到山景。佢喺視野上邊兩個係大同小異嘅，就係喺啱先餐廳同埋客廳嗰個格局唔係好一樣。咁仲有一個唔係好一樣嘅地方，其實就係喺另外嘅一間次臥室，就係喺呢間房度。啱先嘅嗰間陽光房，佢望出去咪同人哋嗰間陽光房會挨得比較近嘅，而呢一個戶型佢就冇啦，佢就屬於邊位嚟嘅。然後隔離嘅呢一度就係第2間房，總共係有7個方嘅，咁樣擺床。左手邊呢度就加個衣櫃同埋書台，然後嚟到就係主人房。咁佢呢一個主人房就冇啱先嘅嗰個主人房咁大，佢呢一個主人房大概就12個方。呢一個位置都係一個飄窗嚟嘅，全部拆晒佢之後，呢一度擺翻張1.5米嘅床，我哋就可以做到3邊落地。即使你擺個1.8米嘅床啊，呢一間房絕對都係夠嘅。咁空調嘅位置就係擺喺呢一度啦。咁呢一種戶型，佢就同啱先嘅基本都係一模一樣嘅價位啦，一樣都係零首期2700嘅月供。咁仲有兩戶83嘅，咁幾乎其實都係好少人會揀嘅。呢兩度佢就係雖然朝南向嘅，
但係望出去嘅景嘅話，我就覺得冇0405嗰度舒服嘅。大家可以睇下，佢呢一邊就係樓望樓咁樣嘅。反而如果你係揀呢一種戶型嘅話，大家揀翻啲樓層低啲嘅會比較好啲嘅。咁低啲嘅，我哋起碼可以望到花園，唔使話耷低頭咁樣嚟望嘅。咁隔離同我哋呢度都係平衡嘅。然後再睇一下最大嘅98個方。咁呢一種98個方嘅橫廳，阿東建議大家考慮3棟每一邊嘅原因喺邊度呢？我哋而家即時俾大家睇下。佢呢一個4號樓01戶型就係98個方嘅，佢就係獨門獨戶咁嘅設計。然後入到嚟蟹櫃呢啲全部都係整好晒。咁呢一個位置佢就係一個橫廳嘅。呢一度嘅開間係有5.8米，電視背景牆、筒燈、天花嘅呢啲石膏板都係整好晒嘅。額外仲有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板，呢一個櫃係一個裝飾櫃嚟嘅，我哋可以擺翻啲公仔啊，或者如果你有收藏嘅，可以整喺呢一個位度。咁其實呢一個戶型仲有一個好好嘅玩法嘅，就係我哋門口嘅呢一間房可以全部拆晒嘅呢埲牆。呢埲牆拆咗之後，咁我哋原先嘅餐廳咪喺呢一個位置嘅，你就唔擺喺呢度，你將個餐廳擺喺呢一度。咁我哋就係形成咗一個南北對流，跟住又係橫廳咁樣嘅佈局。因為佢本身就係4房嘅，你捨棄咗門口呢間房之後，大家可以想像一下，佢嘅空間係好大嘅。我可以將個圖紙 send 俾大家睇下都係 OK 嘅。咁然後嚟到呢一度，我哋就可以睇到點解唔推薦大家考慮呢一個戶型呢？其實就係呢一邊喺餐廳嘅位置度望出去，佢就會有少少嘅阻擋嘅。相較於3棟嘅04戶型，佢餐廳嘅呢個位置同埋陽台望出去，就唔會望到對面嘅陽光房。從呢一度望出去，仲可以望到部分嘅山景，就會開揚一啲。還有就係而家呢一邊，佢係西南朝向嚟嘅。咁喺呢一個位置，佢西係偏得比較多啲嘅。下晝嘅時候，陽光基本係會射入間屋度嘅。你坐喺個廳度睇電視嘅時候，對眼就會比較殘眼嘅。咁跟住呢一度望出去嘅景，喺呢一度佢就係望到所有嘅樓嘅，所以我就覺得呢一邊嘅景望得唔夠開揚。廚房呢一度，我哋平時2個人喺度操作，絕對都係 OK 嘅。咁呢一個位置同啱先嘅嗰個問題都係一樣，呢個櫃我哋就要拆咗佢，如果唔係個高度係真係唔夠嘅。之後呢一度係帶住咗個生活露台，可以用嚟晾下衫、擺下洗衣機咁樣。然後佢呢一度佢嘅公區廁所就真係好大㗎啦。呢個廁所，你想擺個浴缸都得啊！你睇我1.7米嘅被墊，擺個1.8米嘅浴缸，平時瞓喺呢度浸浴幾爽啊！咁呢個空間真係夠晒用嘅。咁同樣係乾濕分離咁樣嘅設計。然後入到嚟入邊就係3間房間，呢一間房大概就係6個方嘅。咁我哋只能咁樣靠牆擺翻張1.2米嘅床。咁可能齋睇呢個角度，我哋睇唔到衣櫃嘅位。其實呢一邊就等於嗰個裝飾嘅櫃後邊凹入嚟嘅呢一度就可以做衣櫃。咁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嘅，亦都有個玩法嘅，就係將呢啲全部拆晒佢。之前嘅業主就有咁做過嘅，唔要個櫃拆埋佢。咁你呢個廳一睇過，其實就係南北對流啦。咁只不過咁樣嘅改造嘅話，就係你唔需要咁多房，咁就係最合適嘅。然後入到嚟入邊。主人房呢一度就係帶住套間嘅，咁佢呢個套廁佢就係四方方咁樣嘅設計嘅，呢啲淋浴空間啊、馬桶、洗手池、鏡櫃全部都整好晒。咁嚟到睡房嘅呢一 part， 呢一個位置我哋擺翻張1.8米嘅床就可以做到3邊落地。同樣呢一度都係一個飄窗嚟嘅，佢所有嘅房間全部都係鋪住木地板嘅，踢腳線嘅呢啲位置都係整好晒。喺對面嘅呢一度就係間陽光房，贈送一半嘅面積。咁呢啲窗全部都係封好晒嘅。咁我哋咁樣嚟擺床，然之後呢一個位用嚟做衣櫃，又或者咁樣擺床，呢一度用嚟做衣櫃同埋書台都係 OK 嘅。咁呢一種戶型，佢喺總價上邊大概就係75到77萬。佢嘅首期同樣都係幾千蚊就搞掂啦，月供3000左右就 OK。好啦，而家賣緊嘅所有戶型，我哋都全部睇晒啦。再同大家總結一下金鳳園呢個屋苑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咁最大嘅優點肯定係佢嘅性價比，最低嘅總價50幾萬，我哋可以買到套3房，
普遍60零萬，我哋可以樓層任揀嘅啦，而且仲要係帶埋裝修嘅。佢呢一個裝修仲唔係一種噱頭嚟嘅，的而且確算得上係一種精裝交樓嘅標準。咁仲有喺商業方面，我哋落樓又有5大商圈，可以滿足晒我哋嘅吃喝玩樂購。咁佢嘅地理位置又係屬於挨近住深圳嘅，10幾蚊嘅車費，我哋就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多元化嘅交通，我哋可以去到口岸嗰度過關返香港。咁當然啦，佢呢一邊唔算得上話係一個十全十美嘅屋苑，周邊嘅人群嚟講呢，大多數都係藍領為主嘅，因為呢一度的而且確有好多輕工業嘅工廠嘅。咁仲有就係佢呢一度嘅商業，佢唔算話係深圳啊、香港嗰種好高級嘅商業，都係比較接地氣嘅。呢一方面就要根據我哋自己嘅喜好嚟去選擇啦。所以我哋肯定係要自己抽時間過嚟實地考察一下、行一下，感受一下呢一個樓盤同埋呢個周邊，我哋 O 唔 OK？咁最緊要嘅就係揾阿東買樓嘅，仲有額外嘅獨家優惠。如果我哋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你隨時可以掃我上面嘅二維碼聯繫我嘅嚟睇樓。另外就係，如果你覺得唔啱你嘅，你可以將你嘅需求同我講，我同你分析一下，推薦幾個啱你嘅樓盤俾你去參考。好啦，咁我哋今期泰豐金鳳園嘅視頻就影到呢度啦，下期見，拜拜。